起身啦，仔，起身啦！咁早叫醒我做咩啊？哈，都幾點啦，仲話早？快刷牙洗面，同你買衫啊！你過年新衫新鞋都未買。哇！我又翻咗嚟過年啊！好啊，去邊度買啊？東門咯，仲有邊度啊？哇！邊個播歌啊？你老豆啊！晨早起身都有播碟啊！嘿，我新買個賀年碟喎，肯定要播啦！你咪鬼你老豆，快啲洗下榻，所以我哋出門啊！好，上邊個榻啊？瞓懵你啊，年廿八啦，抹埋啲台啊、凳啊嗰啲啊，再拖埋個地啊！或者呢啲等你老豆搞啊！你執乾淨你間房，成個櫃啲咩雜誌啊、卡啊嗰啲，睇下要唔要啊？嗱，唔要我抌咗佢噶。點解以前啲 Yes 雜誌都成日都係斷絲做封面？哈！你叫你仲要睇電視？無線做緊賀歲片啊嘛！輕飄飄舞，小雞翼我鍾意食。好啦，唔好睇人做嘢啦。睇多陣先啦。媽，我執完啦，但係我有啲眼瞓啊，我瞓個晏覺就出門咯。哦，咁你瞓啦。媽，我哋陣間買完衫仲要去邊啊？買完咧就同你行花街，買到同啲水仙花嚟養，跟住仲要去超市買啲朱古力啊。好啊，咁你記得叫醒我喎。嚟啦，你瞓啦。喂，媽。仔啊，今年幾時翻嚟過年啊？吓，咁快過年啦咩？哦，我盡量趕翻嚟食年飯啦。趕唔到唔使趕㗎，做嘢緊要啊！